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樂永豪贏馬者同埋 YouTube 分享嘅時間啦。咁啊嚟到5月尾啦，咁啊今次賽事咧就係馬季最後一次嘅一級賽啊。咁啊香港冠軍暨遮打杯啦。咁啊以往咧就跑呢個即係遮打杯啦，咁啊都係跑馬王啦。咁我諗今年就雖然都係即係期待出現嘅三冠馬王嘅，因為浪漫勇士都準備爭三冠啊嘛。咁但係咧馬王到底係佢啊，抑或係嘉應高升咧？咁我諗都唔使去一戰定馬王噶啦嚇。咁啊以往咧曾經有呢個 terms，但係而家咧都應該就唔識用噶啦。咁但係點都好啦，咁啊由於咧始終都係一級賽嘅賽日啦，咁所以咧令到咧今次嘅賽事咧嗰個戲碼啦就會相對比較強啲啦，加埋咧又有即係譬如好似麥道朗啊。韋紀力啊，咁啊嚟香港客串咁啊，騎師陣容方面咧，亦都咧就係有呢個增長嘅，咁所以咧我都覺得，雖然嗱賽前一兩日啦，天色就麻麻地啦，又落雨又水浸，咁但係咧睇翻天文台嘅預報咧，聽日賽事嗰陣時咧，或者跟住連續嗰幾日咧，都會係即係陽光普照或者炎熱啊咁樣，所以大家咧都有定心理準備啦，可能咧就個天氣咧瞓醒一覺，同即係今日啊可以完全唔同嘅嚇。OK，好啦，咁但係點都好啦，咁啊嗱，今次賽事咧就跑呢個11場嘅草地啦，咁啊全闊跑道嘅賽事，既然起碼會即係相對較好咯，咁啊揀馬你會容易啲咧咁樣，但係都要記住啊，始終都係嚟到季尾嘅階段啦。嚟到季尾階段咧，就會有啲咩情況咧？當然係譬如沙田日馬咁嘅賽事啦，更加係會有相對較多嘅側身馬，即係初出嘅固然之有一紮啦，跑過一兩場而未有表現到又有一紮嘅，因為咧佢哋畢竟咧喺季中咧即係最快啊！季中啦，咁先加入咧就戰團啦，咁所以咧就如果對比起咧季初已經跑緊嘅舊馬嚟講啦，佢哋個體力方面咧，即係會比較優勝啲嘅。先唔好講話佢哋評分有冇用到啦嚇，咁淨體力方面咧已經係呢啲真馬比較優勝啲嘅。所以嚟到季尾咧，你會見到咧間唔時就會即係爆下大冷，間唔時就會爆下大冷。咁當然啦，即係譬如體力評分有優勢啊，質素比較新啲冇底冇面嘅馬，都係即係爆冷嘅，即係較多嘅分子啊，但係我諗最重要原因咧，都係因為咧點先會爆冷啊？咁如果大家實力均等嘅，就唔會有一隻係再有一隻冷咗啦。其實爆冷咧，除咗冷門馬突如其來有好表現之外，十居其九都係咧熱門馬演出失水準啊。與其咧即係去揾邊隻冷門可以即係突然之間突飛猛進去贏晒一啲熱門，倒不如揾冷門即係。揾冷門嘅場合就係睇下有邊啲熱門有啲明顯或者咧有可能嘅致命缺點，嗰啲場合咧可能爆冷門啦，爆得更勁嚇。咁所以呢點咧大家就會小心啲啦。好啦，既然係咁咧，都講過今次我哋嘅心水馬匹啦。咁啊，心水馬匹方面啊，不過咁嗱，雖然咧今次係跑遮打杯，但係老實講啊，除咗浪漫勇士之外，你可以捧得幾多馬係咪？即係你話唔捧浪漫勇士嘅，就你真係接近係攞住個批嚟玩嘅啫，係咪？咁所以咧冇乜意義嘅。咁既然係咁咧，都揀其他嘅場合啦。咁啊，今次咧就我嘅場次比較先啲嘅。咁我揀咧就第四場嚇，4班嘅1000-2米，咁啲人拆組嘅1000-2米啦。我比較中意8號嘅應龍飛影嘅。咁啊，如果咧就即係都唔致忘嘅話咧，咁我其實喺YouTube 呢邊咧都係提供過應龍飛影，不過嗰次好似就冇拍片嘅嚇。咁啊就純粹咧就係分享嘅啫嚇。咁但係今次啦，終於咧就喺拍片嗰陣時咧，都會講點解我中意呢隻馬啦。咁啊呢匹咧就五行字馬房啊，3歲嘅澳洲嘅 PPG 啦。咁我諗大家咧都會記得呢隻應龍飛影咧嚟到香港，即係近呢幾場跑咗5場啦。頭嗰幾場咧表現咧令到你有啲覺得佢虎頭蛇尾啊。咁啊跑1000咧直路賽啦，已經排內檔起步夠快又唔到，排近看台呢邊即係有利嘅檔位起步快挨住條欄放出又係唔到，咁令到人咧就質疑。咁啊，到底買呢隻馬會唔會淨係得個重口2個字啊？而耐力唔夠啊？不過咧嗱，我嘅理論咧就始終都係覺得，始終嗱，首先睇血統先啦。呢隻出自白銀嘅馬，其實外祖父阿迪舒拿最低限度都1002啦，係咪？亦都冇理由1002唔得，白銀仲可以跑長啲添。咁起碼血統上邊就唔應該係一隻5塊狼都唔到嘅短人馬啦。咁至於你話佢係咪急，我係會覺得佢速度感佢係有。咁啊，3歲仔有陣時咧都會。係即係灌注力未夠啊，未完全成熟啊，或者都仲係會比較自亂啲啊，會比較生保啲啊，會比較咧就容易早走晒去口重難留啲，係會有嘅。但係咧，如果你話你呢類馬咧，真係佢真係譬如短人，真係啲重口嘅話，佢會放到出嚟，但係咧一斷咧係應該係好似即係企咗喺度咁樣嘅嚇。
即係呢度如果重口嘅短途馬一斷就會企咗喺度。但係咧，應龍飛鷹其實喺1000米嗰度咧，你見到佢係唔到啊，3場都唔到。但係咧，其實佢係咪真係3場係企咗喺度潰敗咧？並唔係，3場嗰3場咧都係可以攞到獎金，跑第5、第6名咁解。即係有啲即係比佢有1000米更好實力嘅馬係可以過得到佢。換句話講，有半數嘅馬都係過佢唔到啊。咁所以咧，我就開始認為呢隻馬，咦，佢有啲機會咧，佢唔係重口喎，只係1000咧對佢嚟講嫌短嘅喎。所以咧，當大家都喺即係加速嘅時候，你唔係1000速度，但係你有 speed 擺咗喺前面，咁人哋爆你咪加唔到速咯嚇。咁所以咧，令到佢咧，人哋爆嗰陣時，佢仍然係均速，所以翻到嚟咧，咪就係俾幾隻過咗咯。其實佢唔係褪落去，而係俾幾隻過咗啫。好啦，因為咁樣，所以咧對上嗰2場一增程到1200，尤其是第一場交到袁幸堯手上，我就覺得咦，即係應龍飛鷹既然1000有啲咁嘅情況，跑1200，用均速啲去跑，轉多個彎，理論上咧係應該會更好。所以嗰次咧，佢第一次跑1200嗰陣時咧，我就喺 YouTube 同大家分享過。咁結果事實證明啊，雖然佢都未贏啊，但係咧呢2場嘅名次好明顯就係喺1000米之上，亦都咧話俾你聽啦。呢隻3歲嘅灰馬仔咧，佢的而且確係要跑轉彎，甚至乎較長啲嘅路程。嗱，如果純粹睇血統咧，佢長線可以即係跑到1400，1600就都有可能嘅，因為下線咧係可以到1600，不過都係以1400左右路程較好。換句話講咧，佢極有可能係一隻中短途馬，唔係純短途馬。所以呢啲馬咧，佢有機會咧，佢嗰個贏馬嘅路程咧，由1200米開始。咁所以咧呢場跑2次1200之後咧，你都見到馬房都跌埋心水啦，唔再諗1000啦，索性咧就即係繼續報1200啦。咁今次啦，再跑1200打馬房王牌，排到個3檔。咁但係你會覺得，咦，今次冇咗袁幸堯喎。咁但係咧冇袁幸堯，因為咧袁幸堯要騎師傅馬房，就係日遲千里，所以咧就分身不下。咁但係咧佢都即刻揾黃寶妮上陣，黃寶妮咧都係排到個7檔，都係有個7磅減，而排個檔亦都係好，本身速度夠快。呢組咧快馬都唔係冇嘅，但係如果講銳利前足，其實都係以呢隊女將嘅即係短途馬咧速度比較高，咁所以咧應龍飛鷹袁蘭放頭機會都係有。睇翻緊呢2場嘅表現，其實佢穩定，所以咧我都覺得咧呢匹3歲馬咧有機會嚇經過2次1200上名之後咧，今次縱使換咗俾黃寶妮跑啦，咁但係咧憑佢自己嘅條件啦，加上呢組又拆組啦，對手攤薄咗嘅情況之下咧，佢有機會咧係贏翻場。所以咧我就比較中意第4場呢匹8號嘅應龍飛鷹嘅。咁至於森美老師咧佢咧就較後啲嘅場次啦，當然。咁佢咧今次咧就比較中意第9場喎。嗱呢場咧就係呢個2班嘅1400米啊。咁呢場賽事咧，森美老師嘅選擇咧，佢心水馬咧就係呢個9號嘅閃耀天河。嗱呢場咧雖然出馬咧就唔算好多，但係咧我都覺得呢場咧都幾有趣嘅，因為呢組馬咧真係有即係實績可以跟啊。咁而嗱閃耀天河隔晚咧都有7倍幾。如果純粹計賽績嘅話咧，今季呢啲馬咧佢一共跑咗7場，咁你見到佢咧，其實開頭嘅表現咧都算係即係穩定啦。咁移咗2場身之後贏咗2場啦，跟住上咗去2班跑2場都係第4、第5，直到上一次轉咗去跑泥地，結果咧就即係大敗而回啦。咁嗱好明顯咧，你睇賽績就見到佢澳洲馬其實咧血統上面都唔算話好有泥地根據。咁上次嘗試下跑泥地81分，咁結果咧咁輸咗翻嚟，咁冇問題啊，即係場地不合啊。咁你最多咧就唔跑泥地嘅啫嚇。咁嗱翻嚟跑呢個田草千2，畢竟咧呢個路程先至係翻到嚟跑呢個田草1400。嗱，畢竟咧田草咧草地佢個能力咧係會比呢個泥地咧係比較強嘅。咁而呢匹閃耀天河咧嗱嚟香港之前咧佢就係跑1200贏嘅。咁但係咧如果你話純粹睇埋血統方面啦，咁佢都係出自呢個 Impending 啦。Impending 嘅馬咧，其實可以跑1200或者以上啦。譬如好似星運笑着啊，呢啲都可以跑到1400啦。甚至乎外祖父嘅美麗小島，咁你見到嗰啲爭分奪秒啊，嗰啲都係跑1400、1200、1400兩個路程都得。甚至乎喺年長嘅時候係應該跑1400。咁亦都係有理由，即係點解？即係解釋得到點解呢隻馬喺季內贏咗2場1200之後，加咗分上2班，咁跑嗰2場1200都係跑第4、第5之後咧，要選擇去跑泥地。因為咧，我相信呢隻馬咧，佢跑落去咧，喺而家呢個分咧，佢真係要諗1200以外其他嘅路程。當然你話如果減分落3班嘅話，跑翻1200都得。咁呢組咧就，但係呢組始終都仲係2班。2班故此咧，即係你都要揾除咗1200之外咧，更加適合嘅路程。而增程賽跑1400咧，
應該係咧就理想嘅選擇，因為睇翻咧佢贏完馬之後咧嗰兩場嘅二班1200咧，其實佢都係跑第4、第5，但係咧佢嘅問題唔係喺嗰個名次上邊，佢嘅問題咧係喺早段跟呢個馬群嘅時候，因為咧你睇翻佢咧喺3班咧跑1200米嘅時候咧，其實佢早段咧佢都係即係跟7、8位啊，當然8、9位都有，佢都係後上馬嚟㗎。但係咧你見到佢咧上班再跑呢個1200嘅時候啦，佢早段咧係會再褪後一格，或者咧佢離前面馬再遠少少，因為咧你始終上咗嚟呢個2班啦，你對手嘅速度感真係高咗啦，你仲係揸住第3班你贏馬嘅時候嘅速度去跟啦，早段咧有機會真係會落後得比較遠，所以咧即係呢類馬咧，一係佢自己再進步啦，個速度感增加啦，一係就佢後勁再增強啦，再唔係嘅話，你真係要諗下其他嘅路程會唔會更加適合咧？咁嗱，睇翻佢啦，對上嗰兩次佢追上嚟真係勁喎，即係話咧，佢真係喺2班其實佢適應咗捕捉跑順攞正平衡入到直路之後，佢一樣追，所以呢啲馬咧，既然結合佢血統，年長之後係可以跑1400，所以索性咧嚟到呢個時候咧，不如挑戰下1400啦。咁而呢組啦，第一出馬本身就唔多啦，雖然1400好手咧係有啊，但係咧呢隻閃耀天河咧始終咧嗱馬房出一對呢隻咧係馬房嘅正選。加埋亦都係要爭咗特別獎，戰意方面咧，即係可能會更加喺咧，即係近績比較曳嘅遙遙領先之上。咁第二點就係呢組馬咧，你會見到雖然話咧都有譬如健康愉快啊，咁遙遙領先自己本身啦，呢啲馬咧可以擺前走，但係咧算唔算一場好快捕捉嘅賽事咧？又未算，或者咁樣啦，可能會對前置馬會有少少幫助，所以馬房咧咪出多隻有機會跟前嘅馬。若果見到只係得一隻或者兩隻喺前面慢放嘅話，扣類可以幫手帶快啲嘅速度，而更加重要嘅就係正常嘅捕捉之下都會偏慢。咁對咧增程上嚟嘅閃耀天河，嗱佢跑1200，佢就驚佢跟唔到啊。跑1400較慢啲嘅捕捉，跟前少少或者距離前領馬較近啲嘅路程就會方便好多。咁到喺直路上面佢發揮嘅後勁嘅話咧，所以咧我都相信你喺呢個時候咧上到嚟呢個分，閃耀天河跑1400咧，可能威力咧會比1200係更大。更加重要咧就嗱，今次咧因為咁呢兩場嘅表現啦，或者即係上次跑完泥地輸埋嘅關係啦，所以今次啦夾晚啦都有7倍幾嘅賠率啦，賠率就相當之吸引嘅啦。嗱呢組馬真係嘅對手係有嘅，但係你都見到譬如熱門嘅千帆區其實都係升班跟住上名嘅馬。咁你話千帆區只不過佢喺3班係贏1400咁解啫，上嚟呢個2班其實佢都係輸2個幾馬位跑第3，係咪真係好大威脅咧？都未算。但係咧就因為有賽績嘅關係，所以佢就會成為熱門啦。反而咧閃耀天河係有無限嘅可能喺跑呢個路程上面。我覺得森美老師揀呢隻咧做即係隨心水推介俾大家咧，都真係咧諗過度過，亦都咧係值得一搏啊。咁啊 OK，咁啊所以介紹呢匹咧俾大家嘅。好啦，既然係咁咧，重複下今次我哋兩匹嘅心水馬匹啦。咁我比較中意咧就係第4場8號嘅應龍飛影，森美老師比較中意第9場9號嘅閃耀天河，4場8、9場9，即係聽日啦。我哋兩匹嘅心水馬匹。好啦，多謝大家捧場啦！如果大家咧喺馬國餘下嘅時間咧，同我哋更加緊密嘅聯繫嘅話咧，歡迎大家加入我哋會員頻道嘅喎。參加辦法好簡單嘅啫，喺呢條片下邊條 link，大家 click 入去咧，就會見到會員頻道嘅簡介㗎啦。揀呢個啱你嘅自己嘅等級，再加入咧，就可以喺馬國餘下嘅時間同我哋攜手同行，並肩作戰㗎啦。等緊大家加入我哋大家庭㗎。好啦，多謝大家捧場支持。咁我嚟緊下次賽事咧，去翻跑馬地啦。禮拜3晚嘅跑馬地賽事，我哋禮拜2晚再同大家喺 YouTube 再見，禮拜見，拜拜。